大家好，歡迎收睇2025年12月20號嘅週末早課。嗱，咁接近聖誕假期啦，先喺呢度祝大家聖誕平安。下年咧就新年進步啊，大家一齊賺多啲啦。如果大家未訂閱我呢個頻道嘅話咧，就歡迎大家多啲訂閱咯。訂閱完之後咧，就記得撳埋嗰個小鈴鐺啦，咁就一有新片出嘅時候咧，大家就可以即刻睇到啦。如果你訂閱咗嘅話咧，就不同將我哋呢啲片就再分享俾你哋更加多嘅朋友睇啦。希望更加多嘅朋友可以認識到我哋呢個頻道啦。事不宜遲，今次咧就先睇咗大市市寬先啊。嗱，如果你係第一次睇我哋個頻道嘅話咧，就先介紹一下呢個市寬圖咧，就係我哋獨家研發嘅啦。上面白色呢條咧就係恒指市寬嚟嘅，恒指嘅收市價嚇。恒指收市價就25,691點。而紅色呢條咧就係恒生指數嘅市寬，而黃色呢條咧就恒生指數大型股嘅市寬啊。藍色咧就港股嘅全部股市寬啊。咩叫市寬咧？市寬咧就係統計緊而家市場上面唔同嘅指數啦，嗰個強度嘅。而佢嗰個百分比咧，就代表佢係強勢嗰個百分比。即係譬如而家恒生指數市寬咧就39.1，即係代表咧有39.1% 嘅成分股咧仲係強勢嘅。而當全部股都好強勢嘅時候，咁會點咧？咁個市出現回調啦。當全部股即係接近0%係強勢啦，咁即係話咧佢就即將迎接一個反彈嘅週期出現啦。好似呢個咁。所有嘅市寬都係差唔多去到0啊，所以你嗰陣時咧就差唔多跌到冇得好跌啦，冇得好跌咪繼續升翻咯。所以呢個咧就俾咗一個好大嘅 hints 俾我哋啦。究竟幾時我哋應該要買貨，幾時咧我哋就差唔多要走貨啦。呢個就市寬圖幫助到大家嘅地方啊。市寬圖咁樣用咧，大家請多多支持我哋啦。訂閱同埋分享啊。恒指嘅市寬咧就39.1%，大型股嘅市寬咧就係33.1%。兩個都係喺呢個大市同步嗰個位置嗰度嘅。即係咧而家就冇超買，亦都冇超賣。如果而家呢一刻個趨勢係反彈緊嘅，個市寬都應該係繼續彈緊嘅啦。全部股嘅市寬咧就係26.5咧就屬於比較低少少嘅水平啦，即係代表而家咧嗰個市寬咧，即係全部香港股市嘅市寬咧就麻麻地嘅啫，即係一般啦，唔係太好啊。如果個市寬係好嘅咧，去到譬如50樓上嘅時候咧，嗰個升幅咧就好持續地上升㗎啦。就嗰陣時因為個市底好嘛，即係好多股份都開始強勢，咁咪繼續升上去咯。而家就唔係啦，而家雖然間個市就喺翻25,000點樓上，但係咧其實嗰個市底就麻麻地嘅，即係所有股票咧就唔係話好多係強勢㗎。呢個市寬嗰個資料咧，大家可以記低佢啦，cap 低個圖自己參考翻啦。嗱，我哋先睇香港嘅恒生指數啊。恒指咧近排你見咧係持續地回吐當中嘅，持續回吐啊！而家已經係一個空頭排列狀態啊。嗱，縱使呢幾日係有反彈嘅，但係都仲係一個空頭排列狀態當中啊。因為咧今年嚟講咧，其實都升咗好多噶啦，就由年頭咧就4月開始啦，就升咗成8000點。要做翻個回吐都好正常啦。佢回吐翻去而家咧就喺0.236嗰度咧就磨咗幾個月噶咯喎。嗱，呢度咧就幾個月都冇跌穿呢個位啊，0.236都係25,400，都係 keep 住喺呢個位。如果呢個位守唔住嘅話咧，下一個位就24,200噶啦，就0.382嗰啲位。但係今年嚟講就似乎未必去到啦，即係2025年就未必去到呢個位啦。要可能睇下2026年咧翻嚟之後咧，就會唔會可以到達呢個位置啦？試一試。
但係至於早排咧個恆指呢個月線圖咧就到咗呢個超長期一個阻力位啦，你見佢由33,400一路落嚟咧，就依條線就一路壓住嘅，就啱啱去到27,300呢個位就上咗去，就啱啱壓住就落翻嚟啦。咁啊最即係唔係話次次都可以即刻升得穿嘅，咁所以要等佢再。嗱，呢度有一次收數，兩次收數啦，可能要第三次即係回落，然之後第三次等呢條線再落低多少少咧，就可能有機會升穿啦。咁啊，升穿之後就可能會有更大嘅升幅啦。咁呢個可能係出年2026年嘅事啦。咁啊，睇翻最近期嘅走勢啦，而家我哋就睇翻究竟呢個25,400可唔可以守得住啫？嗱，上方嘅阻力位咧，如果而家要反彈咧，上方阻力位咧就要睇翻60天線啦，就係26,000嘅。嗱，60天線就係26,000，咁啊幾百點就到㗎啦，26,000呢個位。如果26,000都升穿嘅話咧，就可能就仲即係先至有機會再升多啲啊。咁首先要睇住26,000呢個位先。咁而家個恆指嘅指標咧都唔係咁靚嘅。莊家線喺下邊啦，有莊盤亦都喺下邊嘅。OBV 都應該未升穿翻上去㗎啦。咁恆指嘅走勢就係、似乎就係作為一個反彈。咁究竟反彈完之後可唔可以見底回升咧？就可能要等出年啦。出年年頭嘅試下喎，睇下點啦。嗱，至於 A 股咧就好過港股少少嘅。嗱，A 股咧因為佢0.236都有排未到啊。佢早排升到上去4034點咧，咁啊開始做個回吐啦。咁亦都係藍燈轉咗黃燈噶啦，亦都係一個睇下先啦，係咪空頭排列咧？咁啊都接近空頭排列㗎而家。咁因為而家佢啱啱彈咗3日翻上去咧，就本身係空頭排列嘅，咁啊而家可能啱啱黐住咗啊10天、20天線係黐埋一齊啦。咁啊，指標都係一般啦，麻麻地嘅，都係唔係強勢噶啦，都係呢一刻嚟講都係弱勢嘅。咁但係咧，佢就未去到一個0.236嗰個位啊，即係冇港股嗰個回吐幅度咁大啊，暫時都仲係 keep 住喺比較強勢啲嘅狀態嘅。咁而佢下方嘅支持位就用翻前面嗰兩個底啦。都係大概係3820點左右啦。咁而上方就睇住呢條60天線啦，就3912點。嗱，咁至於美股啦，美股咧道指咧就暫時嚟講咧都仲係頂住嘅，即係上到去48,800啊，48,800又創咗一個新高啦近排。咁啊，跟住就回吐咗幾日，咁但係回吐幾日咧就相對比較輕微嘅，咁反而咧就係嗰個納指咧同埋標普咧就有啲沽貨情況出現喎。嗱，道指咧其實佢就一頂高過一頂嘅，而家個形態仲係一頂高過一頂嘅，咁所以佢個形態就仲係好強勢啦，咁仲係藍燈狀態啦。嗱，呢啲指標全部都係向好啊，咁上方嘅阻力位咧就去翻前頂先啦，就係48,800。咁而下方嘅支持位咧，就可能要等到去翻60天線嗰啲位啦。就又或者20天線先啦，20天線都好耐冇穿過噶啦。呢度升穿完之後咧，就先睇咗20天線先，就47,700啊，20天線就47,700。咁至於納指咧，就頭先講過啦，納指就做咗2個雙頂噶啦，又或者你覺得係頭肩頂都得，嗱，左肩頭一個右肩，咁你可以如果雙頂咧，佢右邊呢個頂就比前面呢個頂咧低啊，咁啊唔似道指啊，道指係而家係繼續嗰個頂係高過前面嗰個頂嘅，咁而家咧後邊呢個頂就低過前面嗰個頂咧，就變咗係佢開始係做緊一個向下回調嘅壓力噶啦。要嚇，咁啊下方嘅支持位要睇翻嗱呢條 EMA 線啦，EMA 線咧就係22,900點，22,900點。咁指標就唔係太差嘅近排，不過佢如果跌穿咗呢度咧，就要小心啦。
因為佢早排由呢度升穿完呢條 EMA 線咧，就冇再跌穿過嘅。呢度就穿過一次就好快又上翻嚟啦。咁啊，呢度亦都穿過一次又好快上翻嚟啦。咁如果真係確認跌穿咗呢條線咧，咁佢向下幅度就可能會大啲㗎啦。至於標普都一樣嘅，都係做咗兩個頂。所以而家咧就係道指就比較好少少。咁但係咧，納指同埋標普都要開始向下回調㗎啦。呢度就一頂低個頂啦。如果做埋咧一底低過一底嘅話咧，咁呢個向下趨勢就確認㗎咯喎，即係就確認咗係要向下回調㗎啦。短線啲嚟講咧，佢個指標咧亦都係開始轉弱緊嘅，就開始轉弱緊。有張盤亦都係零線以下㗎啦，莊家線就仲係喺個3個線嘅上方嘅。咁啦，標普咧嗰個支持位就係6730啦，即係喺個 EMA 線嗰度啊，都係6730。咁指數方面咧，我哋暫時就睇到咁我哋順便咧到年尾就總結一下今年嚟講啊，究竟年初至今啊，恆指啊嗰個升幅同埋跌幅係究竟係點樣啦？咁升幅最勁嘅咧就中國宏橋啊，就升咗1.9倍，跟住咧就紫金就升咗1.4倍，翰森製藥咧就升咗1.2倍啦。升幅超過1倍嘅咧都仲有係信達生物啦、泡泡瑪特、中國生物製藥、中國人壽、周大福、京東健康同埋中芯國際。咁樣睇翻今年升幅大嘅咧，都係一啲譬如係貴金屬啦，譬如有紫金啊、中國宏橋啊，咁呢啲都係升得比較大嘅。咁同埋啲生物醫藥科技啦，信達啊、翰森啊、中生製藥啊，咁都係升幅比較巨大嘅。咁如果你睇翻第11位咧，仲有就藥明生物啊、藥明康達啊呢啲添。咁另外就升幅大嗰啲就唔見有啲咩騰訊啊、阿里啊嗰啲啦。咁阿里咧要去到第15位啊，阿里都升咗80%嘅。阿里嚟講都算唔錯㗎啦。咁至於跌幅最大嗰啲咧就係美團啦，跌咗32%，理想汽車跌咗3%，比亞迪電子就跌咗2%。9618京東咧就跌咗15%，中升咧就跌咗14%，新東方就跌咗1成啦，蒙牛啦、創科、龍湖，仲有就係京東物流。呢幾隻咧就跌幅頭嗰10大啊，唔知你講。咁所以下年咧跌幅勁嗰啲咧有機會會喘定翻嘅。譬如今年嚟講咧，就有京東同埋美團同埋阿里巴巴就加入咗呢個外賣大戰啊嘛，咁所以佢令到佢哋兩隻咧就個盈利就拖低晒嘅。咁但係因為去到今年年尾嘅時候咧，佢哋已經唔打呢個價格戰啦，亦都唔係大家一齊鬥燒錢啦。咁可能下一年咧，佢哋嗰個盈利就有機會好翻啦。咁所以京東同美團咧都有機會下年就睇翻好少少嘅。咁但係至於汽車股咧就都個別因為要睇下個銷量而定嘅。咁今年嚟講個銷量為小利嚟講咧，就似乎係都唔係幾好啊。咁反而就零跑汽車就入咗嚟喎，即係嗰個賣車嗰個數量係好過佢哋喎。咁所以就個別睇啦。下年嚟講汽車股就未必係幾好嘅。今年汽車股譬如呢啲理想啊、中升啊都同汽車相關啊，同埋隻小米都麻麻地嘅，今年都。睇完大市分析咧，跟住我哋就睇下呢個沽空嘅情況。累積沽空方面咧，依然係平保係排第一位嘅。咁佢嗰個累積沽咧已經去到成665億啦，都好誇張啊！
咁跟住第二位咧已經係小米嗱，小米都爬得上嚟好快啦，而家上嚟第二位啦，累積沽空仲要超過300億嘅累積沽空添。咁咧小米下年年頭都未必係一個即係好嘅標的嚇，咁所以都要睇翻。如果小米可能要適當嘅回調咧，先有機會啦。嗱，咁至於9988都累積沽空都有成接近290億，3690美團就284億，叮當碼頭下兩隻。2899紫金就239億嘅累積沽空。1211比亞迪，嗱，見到咧累積沽空嚟講咧，大嗰啲咧有比亞迪啦，同埋小米啦，都係啲即係新零售汽車股啦，新能源汽車股啦。咁呢個就要，咁可能今年嚟講就呢兩隻都麻麻地啦。小米700咧個累積沽空就193億。9992泡泡瑪特咧就180億嚇，相對嚟講係算誇張㗎啦，因為佢個市值唔大嘅，但係都有成百幾嘅沽空啊。3968招行164億，1024快手就124億嘅，呢個累積沽空頭嗰10隻最大㗎啦。好啦，咁跟住我哋睇下加沽同埋平倉咯喎。嗱，今個星期咧就加沽嘅變化方面咧，就平保啦。頭先我見到平保個累積沽係好誇張啦，佢今個星期呢個加沽都唔少喎，有成53億啊。1810小米亦都係啦，頭先上到第二位嘛，佢都加沽咗成41億。仲有隻2423就加沽咗10億，跟住就98888度啦。37500一時代就入咗呢個富時成分股啦，咁所以就可能有啲加沽。1288就加沽咗6億幾，9660地平線都有加沽喎，99998，999啦就加沽咗5億，3692就加沽咗4億。嗱，呢啲就頭嗰10隻加沽最大㗎啦。咁跟住我哋睇下平倉咯喎，平倉最多嘅咧反而係隻阿里巴巴同埋騰訊。嗱，另外要留意一隻咧就763。763中興通訊啦，就平時都唔見佢有出現喺加沽嗰度嘅乜滯嘅，咁但係見到突然間有成10幾億嘅平倉喎，咁啊要留意下啦。咁會唔會有啲咩特別可能對佢利好嘅消息會出現呢？仲有泡泡瑪特都泡瑪特咧就唔係平倉㗎，嗱，呢個要留意下，因為佢嗰個股份嘅數目咧沽空股嘅數目係增加咗嘅，咁但係因為佢嗰個累積沽金額咧就少咗啦，咁所以就你見佢呢度咧就係少咗嘅累積沽金額，但係咧佢嗰個股數係增加咗啊，因為佢股價跌咗落嚟啊，所以佢嗰個價錢時候就金額嗰隻就比較低咗。跟住就857嚇，1530、1024、9626同埋1347呢幾隻啦。咁華虹咧347就係呢啲都有平倉嘅啦。不過睇落咧平倉嗰個數量咧就唔夠加沽咁多喎。平倉就如果睇翻頭嗰10隻啦，平倉咧就平咗113億嘅。咁但係加沽咧就加沽咗147億啊，147億。咁即係話咧，加沽嘅數量咧就比平倉多啦。咁即係空軍咧暫時都仲係睇淡，即係港股後市嘅。嗱，睇完沽空之後咧，跟住我哋就轉頭睇埋呢個大戶持股變動咯。嗱，今個星期咧，直至到去12月19號啦，收市之後啦，大戶就見到佢買騰訊啦，700啦。
同埋咧呢個9988，咁呢個頭先睇到咧，頭先平倉係平700同9988咧，亦都係相輔相成嘅，因為見到佢買翻啊嘛。咁另外一隻咧就係98888度喎，都有賣嘅。呢幾隻啦，同埋3750啦，寧德時代。另外咧就小米啦，頭先我見到小米加沽已經係去到累積沽去到第2位啦。咁所以呢度咧，見到有沽貨啦。5號仔啦，5號仔創咗新高啦，咁所以開始高位獲利回吐亦都正常啦。9961攜程，都唔係話好多大戶沽，不過就都集中喺高位裏邊啊，即係個沽貨嗰個位置啊，嗰排列都係屬於高嘅，咁所以我哋都俾大家睇睇啦。嗱，咁呢兩個圖就咧，大家 cap 低翻佢啦，咁下個星期可以做個參考啦。嗱，跟住我哋睇埋港股通啊，港股通咧喺今年嚟講咧就流入咗超過1萬億入嚟港股噶啦，咁而港股通而家嚟講累積係買咗幾多嘅市值嘅港股咧？就係買咗成59000億嘅港股噶啦，咁佔咗成個港股嘅市值咧就14.5%。咁過去嗰5日咧，港股通買最多嘅咧就係小米啊，流入咗58億。美團咧就可能係追落後啦，就流入咗42億。招行就流入咗20億，貝殼都流入咗20億。咁就仲有中國平安啦，流出多嘅咧就係萬國黃金啊，流出咗38億。阿里巴巴早排就持續流入嘅，不過就開始流出啦，就流出咗27億。中芯都流出咗20億，騰訊都係流出嘅喎。中國石油亦都係流出嘅，咁大家可以睇翻呢個港股通啊，過去呢5日嗰個買入同賣出嘅情況啦。咁最後咁我哋就睇埋呢個每週選股啦。每週選股方面咧，我哋就持續地喺呢個表裏邊咧，就幫大家記錄住有邊啲係入咗嚟，有邊啲出咗去啦。今個星期咧入咗嚟嘅就有780啦，同程。咁780就早2個禮拜先離開咗咧，而家又入翻嚟啦。跟住咧就6693赤峰黃金。咁近排都有啲黃金股咧係入翻嚟，中國黃金國際就入咗嚟好耐好耐噶啦。咁你見到佢今年嘅升幅都唔錯啦。咁赤峰黃金就可能仲有啲落後嘅。咁有隻入嚟啦。咁至於走嘅咧就有863，同埋咧就2380、2610。綠色嘅咧就被剔除嘅，新加入咧就係黃色呢啲啊。咁即係話咧，上個星期咧就啱啱踢走咗3隻，就換入咗另外嗰2隻啦。咁所以個數目咧就上個星期13隻，今個星期咧就12隻嘅。咁我哋順便睇埋咧喺呢12隻裏邊咧，佢哋嘅表現點樣啦？哈爾濱電器就係喺我哋嘅選股喺裏邊咧表現最好噶啦。咁出邊咧就冇乜人講嘅，但係喺我哋選股喺裏邊咧就一直你見到頭先個表啦，都 keep 住喺度嘅。咁今年嚟講就升幅就升咗6倍啦。咁中國黃金咧就升咗2倍幾啦，仲有隻國富良子亦都係冇人提過㗎出邊，但係佢今年嚟講咧就升咗2倍幾啦。咁威盛亦都係少人提啦，咁呢係做電錶嘅，咁電力股咧今年嚟講都唔錯啦，因為有AI 嘅發展關係咧，咁電力咧都係一個好大嘅需求，都係政府要銳意發展嘅一個項目嚟嘅電力啊。咁仲有咧就赤峰黃金就新入嚟，但係都升咗1倍幾噶啦。咁中國人壽啊都唔錯啊，嗱呢啲就悶聲發大財啊，即係無啦啦就升咗1倍。咁呢個同 A 股今年嚟講係大升有關啦，同埋中國太平都係啦。仲有一隻咧就中遠海控，
嗱，呢啲比較落後啲嘅，就係喺我哋中長線選股裏邊唔係升太多嘅，升咗2成幾嘅啫。嗱，同程啦，同程都係升咗2成幾，嗱呢啲都係比較落後少少嘅。好啦，今日嘅周末做功課咧就同大家講到呢度先啦。以上咧只係一啲個人見解啦，同埋咧就圖表教學參考，同埋咧網上可以大家一齊揾到嘅資訊，我整合咗俾大家啫。咁投資之前咧就自己衡量翻個風險啊，咁啊有需要問翻你自己投資顧問啦。但由於下個星期咧就係聖誕假期關係啦，咁啊需要外遊啊，咁可能就下個星期週末做功課就可能要延遲啦，咁啊到我翻嚟之後咧就會再補翻俾大家嘅，到時見啦，拜拜。